欢迎大家收睇小伙子频道。吓，今条片咧十分之重要啦，有三件事想同大家讲啦。咁之前讲过啦，四月咧都唔系一个太好嘅环境嚟嘅。而另外两件事咧更加震撼啦，就系我个人认为咧，今年咧应该都比较大机会咧完结牛市嘅。咁啊，亦都未见到太多人讲啦。第三啦，就都相对上咧系好重磅嘅资讯咧，就系咧。究竟五月嗰個 ETH 嘅 ETF 批唔批？因為批唔批咧，會直接影響到下半年咧一個 Altcoin Season 嘅，甚至乎咧會令到咧呢個 Bitcoin 爆升嘅一啲原因咧，咁啊同大家嚟個下晝閒聊啦，都緊要啊呢條片。咁錄影時間咧就係2024年4月4日下晝嘅12:44 ，Bitcoin 做緊63,000嘅。咁呢條片都偏長優先啦，如果想早啲睇到偏長，歡迎大家訂閱啦。哈平之後咧，所有嘅課程諗頻同埋呢個 Patreon 咧都會加價一倍，由$4一日啦，去到呢個$8一日咁啊！如果想永久鎖定呢個$4一日咧，歡迎大家訂閱啦。咁啊，內容方面咧，睇下先，冇講咁遠。內容方面啦 ，topic 2024年見頂嘅三個數據啦，咁啊，同埋啦 ETH 嘅 ETF 咧一啲巨大隱憂嘅，咁個隱憂係啲咩咧？即刻講講，好緊要啊！聽完之後咧，你可能心寒一寒嚇。批咪好咯，唔批會點樣呢？咁一陣講講。咁呢條片咧分開六個部分啦。第一部分咧就講 Bitcoin 嗰、那個、最新嘅價格 update 啦。第二部分咧就講講咧2024年嘅三大見頂數據啊，見到好多數據咧都開始咧爆飆，你信唔相信？爆飆都唔緊要嘅，爆飆可能預示咧嗰個牛市即將完結嘅一啲情況嘅。咁第三部分咧就講講呢個 Solana 風咧就有 airdrop 啦，一啲小 update 啦。咁啊 Solana 啦，咁 Avi 嗰個節點嗰、那個最新情況啦，同埋呢個 GPU.net 嘅。節點售賣的最新情況和我的看法。四至六部分就會員部分就是 ETH 和 ETF 的隱憂，哇不批很大，不批我跟想起有些少少心寒的，也有相對上、要早少少的安排部署的。第五部分就是一個叫有一個 project 叫 Exteria 的鏈遊的平台的一些零撈，跟大家快速分享一下啦，同埋第六部分啦，見到一啲叫做線上高手啊嚇，好早物色定一啲靚幣啦，咁究竟成個過程可唔可以跟蹤到呢啲咁嘅地址咧，從而做一個早啲嘅投資決定啦？咁事不遲到，今集內容第一部分啦 ，Bitcoin 嗰個咧情況咧呢幾日咧都係好反覆啦，咁啊由最高位$70,000一閃跌去到咧差唔多$64,000啦，咁即刻睇睇啦。呢個圖咧就係一小時圖啦，最高位咧就係差唔多$17,000啦。之後啦，啊見到個死亡交叉啦，咁啊亦都急插到下，差唔多咧去到咧$64,500啦。而家就反彈咗$1,000，咁啊徘徊徘徊啦，咁啊亦都喺呢個叫做咧叫 RSI 嘅底部咧就係有個反彈啦。咁啊第一個位置呢度啦，同時間咧亦都有個叫做RSI 中性啦、MACD 中性啦，同埋咧兩小時圖啦，都係反彈咗啦。咁但係咧，如果用一小時到四小時圖咧，都相對上咧反彈機會咧，亦都強嘅。咁但係咧，由於近來咧都有啲，因為其實技術分析還技術分析啦，真實嘅世界情況發生緊兩件事嘅。咁我哋睇翻咧嗰個叫做睇睇先啊，經濟數據嚇、已經知道擺喺邊啊，用得耐都知。ETH 唔係 Bitcoin ETF 咧，每一日嘅淨流入咧，而家近排都有所回升噶啦，二號、三號咧都係有個淨流入啦。咁其實咧有。Bitcoin ETF 以嚟咧，已經淨流入咗幾多咧？已經淨流咗咧，差唔多去到呢、這個講緊咧一個咧一咧代表$1,000,000嘅，咁所以啦呢個1億，哇$1,200,000,000噶啦，咁所以咧其實仍然都淨流入緊嘅，咁但係咧最麻煩咧就係近來咧美國政府咧就將大約咧30,000個 Bitcoin 咧就去落 Coinbase 嗰度嘅，咁啊好大嘅機會咧嗱，由於你知道政府咧係唔會玩 Altcoin 嘅嘛，咁亦都唔會無啦啦去 Coinbase 噶嘛，咁大家都預示咧。30,000粒 Bitcoin 咧就會去咗落 去咗 Coinbase 度咧轉換成為一個USDD 咧，再可能出金都未定，咁呢度咧所以咧造成沽壓都未定嘅，咁所以咧再加埋之前一啲技術分析都唔係太靚仔啦，咁所以咧我個人認為咧四月都係麻麻嘅，咁啊雖然你話可能短期有個少量嘅反彈啦，因為都係講緊一小時去到四小時咧。嗰、那個敏感度高啦，但係嗰個叫做價格嘅波動咧好細嘅，幾百蚊咧就有一個上落嘅喺度，咁所以咧可能咧都係反覆向下嘅。咁啊，如果你睇翻八小時去到23小時圖咧，都係中性啦。咁但係咧，琴日條片講咗啦，中性偏下咧都會慢慢賣入噶啦。咁呢個咧就純個人睇法，同埋咧有新睇法噶啦，同埋咧比較建議大家，如果想降低今年嘅下半年風險咧，因為 Altcoin 咧有一個重大危機嘅，就一陣先講就係、是、ETH 個 B 嗰個。ETH 嘅ETF 咧唔批嘅咧，咁啊Altcoin 影響都幾甚大，咁甚或乎咧
係你好 Bitcoin 都未定咁，所以咧大家要想安心嘅話咧，買翻 Bitcoin 咧都係十分之保障嘅計劃啦，甚至乎咧。Bitcoin 咧有個永續牛市都未定，點解咁誇張嘅小波子講到嚇？因為咧，我後邊先講啦嚇，呢度咧緊要啦嚇。如果想睇多少少睇 Patreon 啦，咁總之八小時到到廿三小時圖咧都係中性啦，中性偏超賣嘅，咁所以咧可以 DCA 咁嘅主力買呢個 Bitcoin 咧就相對上咧保安心，保安心。咁另外咧一日圖都係好嘅，點解咧？紅色嘅地方咧相對較多噶啦，亦都咧。已經嘗試過一次交叉不成功啦，咁啊等下一次啦，咁我每次有一個黃金交叉咧，都會迎來一個大爆升嘅，你自己望下啦嚇，黃金交叉，咁啊黃金交叉，咁之後咧都係大爆升嘅，咁所以咧唔好太過灰係嘛，同埋如果你真係驚，你咪全部有少少策略嘅改變㗎啦嚇，喺深度上，阿小波知唔係下年講 Ocon Season 咩？係嘅，講 Ocon Season， 因為流動性上升啊嘛，同時間咧亦都有樣對沖嘅就係、是、嗰、那個 ETH 嘅唔批核咧都有大影響，一陣先講。咁但係咧，你都下部分㗎啦。咁至於簡單嚟講咧，就係可能短期亦都可能有個幾百蚊啊，甚至一兩千蚊嘅反彈。咁但係咧，始終咧兩日同三日同開始都唔靚仔咁啊，見到都係有個死亡交叉即將出現。咁但係係咪一定死咧？咁我呢度都冇會知啦。但係要做嘅事咧係蝦粉前都做曬啦。咁而家只係望緊最後十幾日嘅啫。咁所以咧。冇乜好做㗎啦，等牛市呢升完就出金就係我嘅策略啦，同埋啦未必出晒嘅，可能有個超級 cycle 嘅，我喺嗰個課程部分呢都係有講過晒㗎啦，亦都課程部分呢有講㗎啦，咁呢度都嘩好多內容喺裏面啦，咁自己睇睇啦，總之出金又好入金又好啦，咁離場策略都好啦，全部都喺石皮場裏面㗎啦，咁同埋啊你到第二部分啦，下呢個緊要啦，就係、是小伙子，你覺得咧而家嗰個市係麻麻地啦，咁但係咧都係下半年向好噶嘛，咁好多字好多個一啲係有利嘅因素未出現噶嘛，包括呢個減息啦，包括呢個叫做 Bitcoin 嘅減半啦，甚至乎呢、這個可能一啟動呢個再印錢嘅機制都未定嘅，可能去到下半年嘅時間，咁但係咧未咁快住嘅，可能去到2025年年頭咧，可能咧減息減到可能差唔多某個位置咧，先再提呢件事，咁啊見到咧。其實咧，今次個終極牛市咧有少少唔同嘅地方咧，就係、是雖然咧係一個叫做五釐息咁滯嘅，即係利息仍然高嘅情況啦，咁 Bitcoin 仍創新高啦，同埋咧仍然有一個叫做縮緊表，你知唔知道？個貨幣供應仍然弱嘅，仍然都唔係呢個仍然都唔係咁好勁咁，所以咧Bitcoin 能夠做到咁強勢咧，都可能有一個叫做上限都未定嘅，除非呢個錢繼續印啦，咁所以咧我都係審慎樂觀嘅，唔係話完全係太過樂觀，因為咧好多指標咧都可能見到咧，而家差唔多見頂嚇、啊。小夥子唔係啩？而家咪啱啱開始啫咩？係啱啱開始，咁但係咧行落去咧，可能行到今年下半年咧就差唔多完噶啦。咁啊，即刻睇睇啦。第二部分2024年嘅見頂三大數據呢個緊要啦嚇，出面冇得睇嚇，因為咧。付了款的內經，咁啊幫俾大家望望咧，將會喺個 Patreon 裏面嘅內容啦，咁啊亦都會獨家啦，有時優先啦，成為獨家嘅，咁大家自己考慮一下，因為呢個咧叫做 Glassnook 咧都要付款，咁但係咧而家咧就有啲唔使付款，有啲要付款嘅，咁我睇睇啦。咁總之第一樣嘢咧就係嗰個Bitcoin 黑色咧就係Bitcoin 個價格啦，而呢個橙色咧就 Long Term Holders 嘅 Bitcoin 數目啦，有冇見到咧？在呢個終極大牛市裏面咧，咁啊 long term holders 咧不停放貨，呢個指標十分之準嘅，即係話俾大家聽咧 ，long term holders 咧就係聰明錢嚟嘅。咁而家咧聰明錢咧兩次牛市都成功預估啦。咁啊當呢個叫做long term holders 咧嗰個持貨放貨量咧開始橫盤嘅時候咧就係見頂嘅，有冇見到？橫盤咧就係一個叫見頂，橫盤向上。咁另外啦，有冇見到後面咧？咁而家已經開始緊㗎啦，那個急上啦，好似咧係咪好似係有歷史以嚟咧都未試過咁快會急跌嘅？每次咧都係哈平之後，你有冇記得哈平之後啦？哈平之後啦，咁所以咧哈平都未到就開始急跌咧，預示咧嗰個牛市咧已經開始咗噶啦，同埋咧可能即將咧有一個叫做行到半，因為唔講咁多啦，總之之前課程同埋之前影片講咗啦，呢度行一年啦，呢度行半年啦，咁所以行到半年至一年咧就係差唔多完噶啦。咁啊第一個數據 long term holders 啦，再望多個圖啦，呢啲圖啲話正，我都覺得好正，好有意思就係、是long term holders 同埋。個 position change 究竟咧係個淨流出定淨流入？咁見到終極牛市咧係淨流出嘅，同頭先個圖咧其實係一個另一個表達方式嘅啫。咁但係最緊望咧係咪紅色見頂啊？紅色淨流出嘅時候咧係咪 Bitcoin 見頂咧就唔係嘅？咁啊通常咧係一個回落嘅時間先見頂，我見到。咁總之咧而家已經開始咗啦，冇見到。咁所以大家唔好太過咧興奮啊！要興奮都係之前咧買熊市買貨先興奮嘅話，牛市咧出貨先
先係咧要嚇要審慎啲。跟住話你見到另一個 short term holder 好蠢咁嘅佬嚇，不停升嘅而家，即係接貨不停接到咧見頂嘅時候咧就一個真係見頂咁嘅佬。咁所以咧，第一個俾大家睇咧 ，long term holders 同 short term holders 咧，我都係持續同大家去啊觀察住嘅。總之，頻道幫大家慳時間啦。咁如果你想支持嘅話就，記得加入啦。咁第二另外兩個數據咧話俾大家聽咧，而家係一個超級牛頂嚟㗎啦，差唔多。嚇、啊，小伙子唔係啩？我都未準備好個坐個 A 股未坐暖，你就話見頂差唔多啦。我唔係話。不會見到十幾廿萬，而是話咧，而係已經進入最後的狀態噶啦。咁即係話要一個戒備的狀態，戒備咧就唔好太過開心，要保持警覺嘅。邊度咧？第一有冇見到？開始撳兩日圖、三日圖、四日圖、五日圖咧，開始見到啲奇怪的跡象。第一嚇、啊、見頂 RSI 咧係嚇比較少見嘅，有冇見到？差唔多幾年呢度幾年啊？講緊2017年咧，去到另一個咧2021年咧先見到第一次啫。咁所以咧呢度差唔多4年嘅，當中咧有一次啦。咁啊幾次啦？咁而家我個人認為咧，哇！小哥只見咗兩次頂噶咯。咁而家我個人認為咧，如果用翻上一次嗰個牛市咧，係唔同噶嘛。一次就上次見咗，咁但係今次見兩次，上次好高去到差唔多96嘅，而家咧差唔多幾多咧？而家咧最高都去到80几嘅啫。咁我個人認為咧，似呢個2017年呢個終極牛市有冇見到好多黃？1、2、3、4、5、6。所以咧，我覺得似係呢個六鑊嘅，咁而家咧已經去到兩鑊嘅啦，去到三分一都未頂。而另外啦，這個咧仲緊要啦，就係咧頭先講咗啦 ，RSI 已經超貴啦，即係 RSI 而家係超貴啦。咁啊，另外咧 ，MACD 咧亦都係超貴，有冇見到好少咁高嘅？另外啦，就係呢次都係啦。所以話俾大家聽咧，各個指標都係超標嘅，咁啊超標唔係代表唔升，有冇見到？超標可以繼續升噶，升到咧相對上嗰、那個。高位的時候咧，我同大家講講開始可能要離場，咁但係咧，唔係喎，小波子，如果啱啱先開始要離場，諗定啫嚇，未唔係真係要走嘅，做定準備的心理咧，有個預期啦，費事咧叫你走的時候咧，你就左諗右諗，咁啊都係等等先啊嚇，大致上就咁啦，咁啊呢條片咧。仲卑於部分啦，咁講講一啲啊 project， 咁啊都嗰句啊，唔係任何投資建議啊，咁啊同埋咧下半部分先係集緊要，下半部分咧係關乎你嗰個下半年嘅部署嘅，十分之緊要就係、是、ETH 嘅 ETF 咧對 Altcoin 嘅影響，咁啊陣講講啦，咁 Solana 風咧第三部分啦 ，Solana 風咧近排咧 airdrop 咗小弟喎 ，Cats in a Dog's World 喎，咁呢只咧就中咗咧差唔多30000几粒噶，折合港幣咧差唔多1200即係幾多？1000零2000蚊啦。咁但係買呢個電話咧，係啊，買咗可能4、5千蚊到嘅咋。咁即時回本三分之一㗎啦。咁希望咧，唔係希望好大機會咧。我覺得買到呢個電話嘅時候咧，到手嘅時候呢個電話嘅 AirDrop 應該咧 cover 到你部機嘅嗰個機價㗎啦。因為咧嚟緊可能仲好多 project AirDrop 嘅。咁之前嘅買到 Solana 風嘅貨友咧，應該係開心㗎啦嚇。佢有個地址記錄啊嘛。咁大家記住啦。咁大家小伙子而家買 O 唔 OK 啊？而家買啊？而家冇得賣嘅，好似有個睇下先啊。係啦，我睇下先，俾條介紹連結大家使唔使 ？Chapter Two Rewards Rewards Rewards， 睇下先，等等啦。我有介紹連結嘅，大家想唔想要？我都唔知喎。係啦 ，Chapter Two， 跟住啦，我有個介紹另外我之前買過噶啦。係啦 ，Early Adopter Windows open 緊喎 ，closing soon 喎。咁我介紹嘅睇睇先啊，一登入我個地址，我特登入 pre-order， 等等，入緊我嘅銀包，等等，未有準備，突然間諗住啊，唔使介紹啦，之前都買要買都買咗啦。咁但係如果你有啲人真係想再買嘅，咁我可以睇睇先。咦，咁我唔講咁多啦，總之，睇先啦。唔搞住啦，咁我可能擺喺下面啦，如果有興趣再買嘅火油啦。咁另外啦，第二樣嘢咧就係呢個 Arfi 節點咧有最新公佈 ，Arfi 節點咧就係之前小弟仔所參與嘅，近來咧有少少 update 㗎啦，咁啊大家睇啦 ，gp.net 呢個係 Arfi 節點係呢個啦。咁呢個節點咧，大概講緊啲咩咧？就如果你買咗節點嘅話咧，第一樣嘢咧就係喺兩個禮拜之內咧，你就會收到呢個節點嘅 NFT 噶啦。咁另外咧，
會 airdrop 去你嘅購買嘅地址嘅。咁如果你買過一季或以上咧，其實都係同一個咧地址度去安排。咁另外啦，呢、這個節點嘅主網上線咧係2024年嘅二月第二季。啊，之後啦，如果你有呢個電腦咧，其實可以自己運行嘅，呢度寫嘅啦，用自己部電腦運行啦。咁但係如果你唔想煩咧，其實因為你部電腦長期開啦，同埋咧都要消耗嘅，唔知會唔會壞部電腦長期開。咁你如果想用一啲網上嘅雲端服務咧，咁呢度咧佢都有提供嘅啦，唔使緊張嘅，到時咧佢會同你講曬咧，登入邊個網用邊個，點樣付款。咁啊，因為你要營運節點咧，大概港幣100至200蚊港幣啦。咁希望咧呢個咁嘅 ATH 費咧。可以咧，每個月咧幫你賺到咧幾千蚊收入咧，咁你就可能圍到個皮啦，再賺到錢。咁最主要咧睇 Render 幣下年嗰個走勢啦。咁啊，大致上就咁啦。咁所以咧，自己望望啦。咁另外嗱，小伙子，我參加咗 Certify 咧嗰個地址咧，可唔可以用翻 Certify 或者用翻一啲我指定户口去收到個 NFT 咧？咁啊，自己去翻呢個位置啦，睇睇啦，睇睇先。呢度。係啦，咁你去翻咧，撳翻嘅你 wallet 啦，跟住喺度擺翻你個 Avi 節點嘅地址就可以噶啦。因為咧有啲人話唔想同 Certify 搞埋一齊嘛，咁啊亦都有個保安危險噶嘛。如果呢 Avi 有問題嘅話咧，咁你個 Certify 都有危險噶嘛。咁所以咧建議大家用一個其他新開嘅地址，咁啊大致上就係咁啦。最尾啦嚇就係呢個 GP.net 咧4月5日啊，即係香港時間明天咧。下午4時咧就開始售賣嘅啦，咁但係小伙子呢個 project 冇乜聽你講，因為覺得呢個 project 咧宣傳力度不足嘅啦，咁但係咧望落都好似 OK 嘅，咁但係咧見到宣傳力度好曳、好弱雞，我就覺得咧呢個世界咧宣傳就係一切嘅，宣傳咧就好緊要，咁啊即刻望望啦，冇乜宣傳嘅，同埋咧。follower 就唔係話好多啦，同埋咧下面啲 engagement 好少嘅啫，會唔會賣唔曬咧？都好大機會賣唔曬啦。咁但係如果咧佢係屬於某個價格咧，我就入手嘅，平平地咪好 OK 咯，唔平就唔買啦。總之大家準備咧，以太坊上面嘅以太幣啦，即係以太鏈啦，上面以太幣，咁啊 first come first serve 嘅啦，即係鬥快啦。咁同埋咧要加 gas 嘅啦，加 gas 咧課程有講我點樣加啦，呢度唔詳細多講啦。同埋咧下面嘅節點嘅售賣啦，總之我都唔想花太多時間啦，因為咧。對呢個 project 唔係話太過強烈興趣咯，咁但係如果就好平啦，如果呢度講緊1000蚊港幣噶嘛，千零蚊，係咪千零蚊而家睇下先？呢度寫啦，咁啊1800蚊噶嘛，咁可能買幾個咯，呢度啊志在參與下，咁但係如果你唔想玩都冇所謂噶啦，你自己諗啦啊。總之咧，呢個係另一個 render 啦，而家都好多啊，其實，所以咧呢個相對上弱勢原因就係因為個宣傳弱啦，簡單嚟講，佢可能嗰、那個公司背景好強嘅，咁我呢度咧。唔撳俾大家睇啦，撳唔撳？總之大致上咧，又係一個類似於render 嘅 system 啦，但係咧又加入咗自己嘅 GPU 算力啦。而呢啲 GPU 咧唔係一般嘅 GPU 嘅，係有最強力啊，叫做亞世上最強嘅 GPU 啦，包括嚟 H100、A100 同埋 A10 嘅，我唔知係咪啦。總之最勁呢個 H100 啦，而其他嘅網絡包括 render 都冇，因為 render 只係用一啲家用機嘅電腦啦，咁所以咧唔會有呢啲 H100 呢啲咁嘅 CPU 或者 GPU 嘅提供。咁大致上就係咁啦，同埋呢個 project 咧都相對上咧後台堅挺嘅，同呢、這個唔同公司嘅合作啦，包括 Nvidia 啦，其他嘅公司唔係好識啦。總之同 Nvidia 合作已經好犀利噶啦，咁所以大致上就係咁。咁啊買唔買咧就自己決定。而當中最重要一點咧就係平平地可以入手嘅就係呢個啦。咁啊節點嘅售價啦，節點售價咧最平咧就係0.075啦。咁啊開始嘅時候咧就賣1160部嘅，咁嗱如此類推啦，後面咧，我覺得就後面好唔 make sense 嘅，後面咧嗰個價格貴咁鬼多，明唔明啊？前面咧就平咁，即係貴一倍咁，所以咧好令人卻步咧，前面買唔到，後面都唔想買咁，所以咧建議大家如果搶到1160咧就買啦，其他 tier 就唔好買啦，咁啊呢個咧大家好好注意啦，咁啊亦都咧講緊呢個叫做部署任何嘅新 project 咧。熊市係部署得幾好，即係跌市啦，之前嗰只 portal 又好，或者所有 project 咧。跌市嘅時候買咧，今日就賺好多啦。咁但係你能唔能夠夠僵啦？同埋喺跌市嘅時候亦都唔使搶，可能到時咧你亂撳撳都撳唔到。希望咁啦。咁我都可能會買一兩個幾個啦。咁啊呢度到時先算啦。咁啊大致上就咁啦。小伙子下條片講咩啊？下部分緊要啦，就講 ETH 緊要啦。ETH 嗰個 ETF 唔批咧，會影響啲乜嘢啦？第五部分咧就係個 project 咧零撈啦。咁啊睇究竟點零撈啦。同埋第六部分咧講講唔同嘅 project 嘅一啲叫做。早啲部署定嘅高手咧，可唔可以追蹤到佢 account 咧？從而咧，如果佢追蹤你嗰啲新 account 或者新嘅 project 嘅時候咧，可以早啲部署啦。咁今次咁多啦，咁
如果想4蚊一日訂閱Patreon嘅話咧，歡迎大家訂閱啦。咁去到呢個16日之後咧，就全部加價配啦，包括課程啦同Patreon。咁Patreon咧會有抽獎啦、突發抽獎啦、最新 update 啦，咁同埋咧課程嘅優先部分啦，同埋課程咧會半價優惠嘅。咁今期應該都下條片再見。同埋 ChatGPT 都冇人使用啊，我未 update 嗰個密碼添。咁下條片再見啦，拜。